好啦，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介紹嘅咧，就係一套六件套嘅 total deck。個名咧，個 product 個名咧就叫做 D1 Subline。其實佢係標準咧係四件套嘅啫。大家好，欢迎嚟到音响技术嘅 YouTube channel，我系梁锦辉。咁我简单同大家介绍下啦。首先从中间嗰两台机开始讲啦。中间嗰两台咧，分别系负责左声道同右声道嘅一个解码器嚟嘅。咁跟住咧喺侧边咧呢两个咧，其实就系、是叫做 driver。咁咧 D1 driver 咧，其实佢系解码同埋嗰个前级中间嘅一个缓冲，亦都系扮演住一个放大器嘅一个角色。咁另外咧，侧边咧有两台咧，上面嗰台咧就系个数码控制，下面嗰台咧就系一个电源嘅供应。咁数码控制咧嘅输入咧包罗万有啦，咁有 USB 啊，有网络输入啊，又有同轴啊、光纤都有嘅。咁佢嘅輸出咧，其實係有兩組嘅 AES 輸出，咁咧就分別咧就輸出呢個數碼信號咧，去俾左右聲道嘅解碼器。控制台下面咧嗰一台咧，其實就係電源供應嚟嘅。個 power supply 咧其實係一開五嘅，但其實標準裝咧係一開三嘅啫。咁而家我哋見到呢個一開五嘅電源供應咧，其實就係因為我哋就有兩個driver 喺度，咁所以就額外多咗兩個電源嘅供應。呢個 D1 Sublime 咧，如果你問我嗰個聽感咧，我就會話，佢嘅模擬感啦，個音像嘅立體感同埋嗰個臨場感咧，係非常之強烈嘅。喂，係啊，阿波，喂，今次我哋特登嚇慕名而嚟嚇，聽到你介講呢個 Total Deck 呢六件頭咁厲害，喂，果然名不虛傳喎。係啊，我都好意外。同埋咧，同我一年前聽嗰個 D1 Triunity 咧，其實都有啲距離噶。唔係嗰陣時佢幾多件啊？嗰陣時係一加一，即係兩件啫喎。兩件嘅啫。好啦，咁你嚟要怎比較有 driver 同冇 driver？ 定係你覺得大家會相差幾遠？嗱，如果冇比較咧，唔加 driver 咧，其實已經好靚聲。但係加咗 driver 咧，我覺得都提升。都有10%至15%。好啦，咁我又頭先又聽過啦，你頭先聽過你串流啦，頭先有串流又聽過你播快佬啦，係咪？咁亦都聽過你播 CD 用嗰個 K1 當轉盤啦。喂，你我自己覺得咧，就聽 CD 咧嗰個感覺係比較實在同埋好真實，同埋嗰個聲咧係比較全面好多嘅。咁你自己覺得點咧？我都覺得係嘅。不過我覺得咧，就算用串流咧，其實都已經比我以前玩串流已經係好聲咗好多。啊，唔係頭先，當然啦。如果我未聽 CD 之前咧，咁我聽串流咧，我已經係都冇乜投訴。係啦，冇啊，就係其實頭先我咧喺度諗緊，咦，有邊樣嘢可以挑剔下佢咧？又揾唔到啊，係咪？但係冇比較就冇傷害啦。比較完之後咧，發覺唱 CD 咧。嗰、那個實在感，即係嗰啲線條啊，嗰、那個音樂感嗰種濃烈啊，或者係嗰、那個傳真度咧係好啲嘅。同埋我覺得係立體啲嘅用 CD， 立體啲同埋個你都會感覺到，如果係現場錄音係你感覺到個成個環境係咩形狀啊，幾大啊咁啊。係，甚至吉他弦線嗰種共鳴咧，同埋嗰個聲箱嗰種共鳴咧，出嚟係真實好多嘅，因為我自己都彈吉他咧，咁聽出嚟咦？好似真係一個吉他，之前聽咧係好靚聲，冇投訴嘅一個好全真嘅聲，但係咧一轉咗聽 CD 咧係個真實感就提升咗好多，係啦。
Now I understand. Starry, starry night. 其實嗱，而家我覺得咧，依六件嘢係依六件頭咧，係我而家聽咁多解碼或者嗰啲咁嘅數碼重播呢個器材咧，佢係應該係最靚嘅其中一款咧。你覺得係咪啊？我覺得係。是打贏了其他那些的。其實我聽過貴過他的解碼都很多，我覺得這個真的 OK 的，真的可以甚至乎贏了我過往聽的任何一套，任何一套。不過問題是出在這裡了，怎樣擺六件頭呢？這個是最大的在我來說是 最大的障礙咯。我想很多人來說都是，我見你現在真的很辛苦，是不是？我見你而家真係好辛苦，係咪？係啊，你見我第一我好唔中意搭機嘅，第二咧就係我更加唔中意將啲機亂，好似亂咁擠咁咧，即係東一忽又西一忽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唔係咁擠咧，我啲你冇位擠，我啲線又唔夠長。唉，呢個啊，呢個係做發燒友一個幸福的煩惱啦。係啦，咁啊，真係總體嚟講咧，呢個 Total Dead 呢六件頭咧。你是非常之滿意的，非常之滿意，好好聲。剛才我聽完之後，我自己都非常之滿意。是如果你買得，你買得到咧，我恭喜你啦。不過睇嚟你都解決咗點樣安置呢六件嘅位置先得，係嘛？我好啊，喂，咁啊，今次我收穫量多啦，聽到非常之好嘅聲，亦都啊期待緊睇緊你出嚟嗰個試聽報告啦嚇。多謝曹哥。